今日呢，就嚟到呢個加里曼丹坤甸一個小村落，呢度呢，就種滿晒好多椰樹，四周圍都係椰樹啦、檳榔啦，仲有養埋豬添，仲有蕉樹，正所謂椰林樹影啊！咁樣呢，嗰啲工人呢，就喺啲椰子呢收成嘅時候呢，就摘晒啲椰子落嚟嗱，成個地下都滿布晒啲椰子。但係呢，唔係咁樣摘落嚟呢就算嘅咯喎，你哋睇下啲椰子呢，嗱，完完整整嘅一個呢，咁跟住呢，隔離見到有一支支嘅嘢呢，就好似一碌棍咁，上邊有把刀嘅，啲工人呢，就會呢即刻將包裹喺呢個椰子出邊嘅衣服呢清除，跟住就變成呢個喺單車上邊嗰一籮裏邊剝咗衣嘅椰子啦，跟住呢，就用架單車就慢慢係咁樣推出去出邊，擺喺門口嗰度嗱，你哋睇啦。一車車嘅椰子，剝咗衣服嘅椰子，剝咗出邊嗰塊衣嘅椰子，咁啊推出去出邊，咁啊跟住呢，就沿住個小路行出去門口，就擺喺最接近出邊小馬路嘅位置，跟住呢，就等呢個批發商呢，就嚟到呢，就將啲椰子呢，就攞返出去市區賣或者係批發啦。成個過程就係咁樣。